佢就叫做豆卜。咁唔知今日有冇啲比熊嘅朋友都喺度咧？有冇啊？哇！好得意啊！呢度嚟好多。哇！好想哎呀，一陣先。Hello，我係阿蛋。咁而我養嘅寵物咧就係手工嚟嘅。咁呢個係比較特別啲嘅異寵啦。佢今年咧係3歲，叫做 Dream 仔。OK，咁啊豆波而家幾多歲？豆波而家就1歲，都係男仔嚟嘅。同埋咧，其實豆波就有呢個 IG account， 大家 follow 咗未？係 OK， 如果未嘅就而家 promote 一下先啦。咁係 DOUPOK 1220。好厚面皮啊！我自己咧喺IG 嗰度亦都有見到豆泡嗰啲相啦，好多相咧都係好多坐定定啊，好乖啊咁樣。平時佢係咪都係咁乖咁聽話？哇，其實真係唔係啊，因為咧其實好難捕捉㗎，即係我諗你做咩爆佢啲黑歷史出嚟？唔係我諗養狗嘅人一定知，其實係好難捕捉嘅，係咪先？即係尤其是比熊都算係好活潑啦，同埋佢係有一條摩打尾。佢超 friendly， 好中意周圍同人 say hi， 所以咧其實係好難捕捉㗎。我哋都係可能俾啲氹佢食下小食啊，咁樣佢先肯坐定定喺度。要攞住個零食擺喺個電話面前啊，同佢講零食啊，咁樣佢先可以影到相。好啊，咁阿蛋咧？咁多數佢就會係喺屋企嗰度啦。咁而且咧佢係會喺一個箱仔裏邊嘅。咁佢咧就比較中意喺啲溫暖啊、陰暗啲嘅地方。咁多數咧我哋就會係喺個手掌心裏邊啦，然之後咧佢會係俾我溫暖嘅手掌度溫暖住嘅。咁我知道咧，其實阿蛋你養得係一個手工嚟㗎嘛。咁好多在場嘅朋友啦，都係對貓貓狗狗比較熟悉啦。可唔可以介紹下手工係一樣點樣嘅動物咧？咁其實我知道大多數人咧都可能比較少接觸手工啦，咁佢就係壁虎科，咁而我養嘅 Dream 仔咧就係屬於豹紋手工，咁唔知大家有冇在場嘅人士都係有養手工嘅咧？冇啊，比較少啲喎，真係。不如我問下問題啦，咁啊手工平時會食啲咩嘅咧？平時佢係食啲蟋蟀啊，或者麵包蟲呢啲蟲仔嘅。好大膽啊！一開始我有少少驚佢接觸嘅，但係佢我為咗佢，我會為咗佢咧而去餵佢食嘢。嘅，咁啊，我想問下啦，咁啊問翻阿 Tanya，平時之前你養咗手工啦，咪養咗阿豆泡啦，比熊係啦，咁啊養咗阿豆泡之後，咁啊會唔會覺得做主人嘅責任大咗好多？平時會唔會有啲咩地方同佢哋玩㗎嘛？同佢去玩啊，都會啊，因為例如都會同媽咪爹哋一齊，可能工作之外嘅日子咧，就會去下一啲商場啦，或者去郊外地方。都知道The Southside呢度咧係絕對係可以俾狗狗嚟嘅，但係豆波就未嚟過，所以咧下星期我已經同定個媽咪爹哋講，可以過嚟呢一度食下嘢。咁但係除咗喺出街之外咧，我哋喺屋企咧其實都買咗啲軟墊啊，咁就俾佢方便佢四肢跑步嘅時候咧，即係唔會咁傷到佢哋嘅四肢，唔會咁容易扭親啊。咁所以玩得咧都自在好多。咁啊，蛋蛋嗱，平時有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狗主都係見到啲貓貓狗狗啦，會唔會話女仔咁啊養手工，你哋會比較緊張少少咧？第一次接觸佢嘅時候？其實好似頭先咁講啦，一開始接觸咧都係有少少驚嘅，因為就係知道佢哋嘅食物咧就係一啲蟋蟀啊、麵包蟲咁嘅蟲仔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哋嘅微笑征服咗我，真係好得意。大家可以有機會上網或者係睇下我嘅 IG 有 Dream 仔嘅一啲微笑嘅相啦。咁而且咧，亦都因為佢比一般嘅貓狗咧係更加容易方便去飼養嘅。咁所以最後屋企人咧就同意咗，就一齊去養 Dream 仔啦。Tanya 有冇見過 Dream 仔啊？有啊，因為咧，其實我哋每年都有呢個團拜啦，即係我哋都會去大家屋企度拜年咁樣。咁咧，其實我想講其他 Lolly Talk 嘅成員咧係唔驚，冇我咁驚 Dream 仔，因為我好驚 Dream 仔。其實佢成日飛到勁遠咯，係啊，明明佢好想同你玩㗎。會唔會爬上去你隻手度啊，去玩下咁樣？會唔會我會離開至少即係咁遠嘅距離咯。我要同佢有社交距離，唔係，但係因為之後我哋都有拍過一個寵物節目啦，咁都有講關於異寵嘅。咁拍完嗰個節目之後，其實知多咗咧就冇咁驚，同埋而家咧就可以掂到佢嘅，但係未想同佢玩住。拜拜。嗱，知道兩位啦，平時其實工作你哋係真係越嚟越忙，見到每日都會見到你哋係有嘢在身。咁你點樣同你哋嘅寵物一齊相處咧？
我諗真係多啲喺屋企嘅時候都會陪下佢啦，同埋就好似頭先都有講到啦，都會帶下佢去唔同地方散步啊，例如西貢啊呢啲郊外嘅位置啊，或者喺呢一啲可以帶到寵物嘅商場啊，例如有時去食下嘢，即係去狗狗 cafe 咁嗰啲一齊食嘢，其實都已經好好啊。尤其是就收晒啦，咁我哋亦都有唔同嘅 coffee shop 啦，有唔同嘅食店啦，亦都可以帶埋一啲貓貓狗狗一齊坐喺我哋嘅專屬嘅寵物車裏面啊，咁啊一齊同佢哋去唔同嘅地方去玩下啦。係啊，咁啊除咗Tanya 今日蛋咧，咁我知道Dream 仔應該係長期喺一個保溫箱裏面好 chill 咁樣瞓下覺咁樣啦。咁會唔會帶阿 Dream 仔一齊吸收下陽光咁樣？Dream 仔就比較少出街嘅，咁因為佢就中意一啲温暖啊、陰暗少少嘅環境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會放佢喺屋企嘅範圍裏邊去探索，因為其實屋企對佢嚟講已經好大啦。咁而且佢最中意咧，就喺我張床上面去探索嘅，因為我張床咧就比較多地方可以俾佢去尋覓一下。等陣你屋企應該好亂，咁佢先夠多地方探索。唔係，捐窿捐罅。我張床多幾張被咁樣咯。哦，暖嘅，暖粒嘅。有冇試過喺屋企唔見咗 Dream 仔咧？哇！係真係有啊！我有呢個大家要小心啲要睇實手工，係啦，因為佢比較細隻啦。咁咧有一次咧就係喺屋企嘅 sofa，咁我哋好舒服咁樣攤咗喺度啦。點知一瞬間之後咧，佢就唔見咗。咁咧我哋咧就有嘗試擺一啲食物喺個 sofa 底嗰度，等佢可以自己爬翻出嚟啦。咁最後隔咗幾日之後咧，佢先出翻嚟。當時係超級驚，所以大家要小心啲，要睇住佢哋嘅行蹤。OK， 多謝 Tanya 同阿蛋同我哋分享咗好多佢哋自己嘅寵物啦，佢哋自己嘅動物嘅一啲少少嘅心得。不過呢個時間，我哋同現場觀眾咧玩一啲小遊戲啦，咁啊考翻你哋咯喎，咁多位現場朋友準備好未先？咁啊喺呢度咧，我見到好多唔同嘅寵主啦，又帶咗你哋自己嘅貓貓狗狗一齊嚟到現場啦。咁啊，不如我哋問下一啲寵主關於 Tanya 同埋阿蛋嘅問題啦。咁啊，首先第一個問題，先問咗關於 Tanya 嘅豆卜先。係。咁啊，知唔知豆卜係屬於邊一個品種啊？我哋豆頭先有講嘅喎。舉手好嘛？我哋1、2、3，喂。要揀一位。好啊。呢個有隻貓貓喺度啊！比熊犬。係啦。恭喜晒！好嘢！貓貓狗狗都好熟悉喎，你應該係。好啊，咁啊答啱嗰位朋友啦，我哋係會由 Photopanda 贊助送出嘅升級版寵愛一家形象照套餐，以及啦可以享用我哋嘅自拍照拍攝服務喎，咁可以帶埋你隻貓貓隻英短啦，咁一次過一齊嚟到啦，我哋3樓 Photopanda 裏面去影下相啦。我哋亦都邀請埋啦我哋嘅貓貓嘅爸爸啦，一齊嚟到現場啦，我哋影張相啊！好得意啊，係啊！好啦，我哋嚟到第2個問題啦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同阿蛋有關嘅啦。再睇下有冇現場嘅朋友，好嘛？俾聲嚟聽下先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我哋第2條問題咧就係阿蛋啊嘅手工係叫咩名嘅咧？叫咩名咧？叫咩名咧？叫咩名咧？好，俾少少提示大家啦。好啦 ，A. Lolly，B. Dream，C 係 Happy 嘅。好啦，準備好啦。到底係咩咧？3、2、1，嘿，呢位啊呢位 B 啊，Dream 仔。Dream仔好嘢！可以上台同我哋影張相。咁啊，我一家形象套餐，以及啦可以享用我哋嘅自拍照服務1次。咁啊，快啲帶埋你哋嘅寵物啦過嚟到收晒，咁啊製造多啲同大家爸爸媽媽同埋你哋嘅寵物一啲開心嘅回憶。我哋一次過啦，我哋帶埋我哋2位嘅幸運兒啦嚟到現場。咁啊，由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啦，我哋一齊影張合照先。OK， 唔該晒兩位。好，我哋後面仲有我哋嘅後面嘅朋友，我哋影多一張合照。後邊
OK， 望我哋嘅後邊少少嘅朋友啦，哇，好開心啊！OK， 好啦，唔該晒咁多位，我哋留翻啲時間俾兩位嘅寵物，我哋休息下啦。OK， 多謝晒咁多位，我哋可以嚟到台下休息下 ，Thank you。咁啊，兩位都同我哋分享咗好多。